佢係唯一一個肯俾啲贊助我嘅，所以多謝 Monster。好啦，開始多謝 credit 嘅時間啦。以往我平時做 show 咧，通常講 credit 嘅時候，大家都喺度向拍手就算噶嘛。唔得，我要你哋一齊講。我改一個單位嚟講，多謝。試一次先 ，Teddy Fan。係啊，咁樣真係多謝 credit 喎。主辦 Teddy Fan，唔係。好，再嚟啫啦。Ring，咁啊喂。主辦Teddy Fan，並肩作戰，麥花臣節，能量拍檔 Monster， 係好裝備統籌 SoBro， 票務平台 Cast， 一齊打大佬 KKBOX， 隱藏粉絲 Soap Studio， 樂隊要逐個嚟。OK， 我哋首先多謝 Bass 手等先 ，Bass 手 Hermes。呀，佢靚唔靚仔啊？一陣叫佢除衫，除唔除啊？真係唔除啊？嚇！我覺得好失望喎，我請佢就係覺得佢一定會除，但係佢話要大聲啲鼓勵喎。你到呢個環節，但係可以 keep 住呢個 energy， 我哋 PUA 佢。之後 keyboard 手的光真係要多謝，因為啱好多歌都係佢嘅琴啦、string 啦，譬如告別式啊、難拿你最中意嗰啲㗎啦，都係的光。其實都俾啲掌聲呢個揮。你都有今日啊，仲唔到我介紹你知唔知係邊個？吉他手的出，其實唔使多謝嘅，但係我哋已經經歷太多，又係 Yes sir， 係啊，細個 busking 到而家佢就一飛沖天啦，彈好多好大聲啊，包括 Teddy Fan 咁樣嗰啲人啦。係啊，但係佢真係很貴，好難請。但係佢係 free 俾我噶嘛，咁場係。你係 free 俾我噶嘛呢場 show？ 係咯，你知唔知話俾我聽你個 rate 係咩啊？幾多啊9蚊同埋90蚊咯。咁 O 唔 OK 啊？唔 OK。之後唔壓軸，我嘅監製、鼓手，其實我哋都要講翻多謝先嘅。李一丁。一定唔使講嘢，一陣唔係都要講嘢，一定係第一個approve 我嘅音樂才能嘅人啊！係啊，我仲記得，就係想當年喺 Move Live 度做 Tyson 同 Gareth 嘅嗰個 collab show 啦。咁嗰時係我啱啱開始寫緊動真格啊、Les Jump 嗰扎歌嘅時候，我喺度自己埋頭苦幹喺度聽嗰個 voice memo 喺度睇，得唔得咧？然之後突然間俾佢睇到。佢睇到我聽嘅嘢，其實我唔想俾佢聽，因為好難聽嗰啲 demo， 即係佢搶咗嚟聽。你唔記得咩？佢話嗰啲 demo 好難聽，我一聽咧第一首係今次動真格，第二首係不想放假。佢話好難聽，都係難聽嗰陣時。咁唔係啊，咁我唔知噶嘛。嗰陣時邊有呢啲歌啫？我邊有嗰陣時真係覺得，喂邊日會唔會冇人聽㗎？咪有兩個原因，第一覺得喺呢個曲風冇人聽啦，咁出嚟唔知做咩。第二就係我唔識寫歌詞，我話佢問我喂做咩唔出啊？好 pop 喎，我話我唔識寫歌詞喎，點算啊？佢話我寫咪得咯，所以今次動真格就有咗啦。之後我話我唔識個高譜喎，即係編曲聲啫，但係個高譜我唔識㗎。我幫你交咪得咯，我冇錢喎，邊個話要收你錢啫？所以多謝你一丁，講多次，你一丁 ，thank you。咁之後我一陣就會同佢講，喂，我做 show 冇錢㗎喎，佢有名叫咩啊？唔係，佢有名叫半丁啊嘛。我哋今次叫零丁，孤苦伶仃。好啊，仲有。
唔止，做咩？做咩？好差點解好差？零丁咩啊？零丁唔好笑嚇，唔好笑。OK，唔係未多謝完啊，仲有啊！除咗台上面嘅，仲有喺我後即係個台嘅最後邊嘅 Tony 我哋 program 啊，講多謝。係啦，咪有陣時我自己一個出 show，咪有一個小伙子跟住我幫我播 track 啊，搞好似咪啊嗰樣嘢就係 Tony 啊，多謝佢。咁啊 OK， 繼續翻個多謝嗰度啊 OK， 我哋 drum tech 高佬，吉他 tech Frankie， 吉他 tech Michael， 係啊，我徒弟 Michael 今日幫我做吉他 tech 啊，特別鳴謝 Isaac， 特別多謝我律師李啟之。係啊，因為點解要多謝我律師？因為佢一夜買咗我50張飛啊！懷疑佢就係最大喎，坐佢仲要識買啊！佢買坐位，我以為佢醒啊！我以為佢其實好愛民，佢其實已經貨施到我呢個潛力啊，攞嚟炒咁樣樣，都要多謝多謝李啟之。OK， 繼續燈光馬妹，Front of House Jennifer， 網明重頭，舞台設計阿希 and 范夫。sorry 係頸箍設計 ，sorry 我講錯，對唔住啊，係 sorry。好，繼續舞台裝置工程，文偉 at Tisha，Brian， 雪兒，好啦，呢3個就勁啦。幫我化妝嘅卡文巴，幫我整頭嘅 Ginger， 幫我襯衫嘅 Charles， 佢哋3個特別鳴謝，因為都係嗰個咧，我成日冇錢啦。咁佢哋成日都捱義氣啦，但係佢哋其實係升級髮型師、化妝師同埋呢個沙律師嘅，咁啊都肯幫我整，多謝佢哋。好，繼續海報同埋周邊設計嘅 Chloe， P.R. Captain， 導演，唔係啊，你成日聽到我叫佢華哥啦，導演係咪？但其實佢真名叫做多謝。大黏啊！凡夫，仲有超級緊要演唱會嘅籌劃同統籌，佢呢個統咧統好鬼多嘢，基本上個廁所塞咗佢都要你嘅。師妹，真係辛苦晒師妹，因為呢段時間都折磨咗佢好耐，佢終於可以放假，俾掌聲佢。多謝師妹嚟一次，多謝師妹。之後多謝我一班嘉賓，我唔想讀佢哋個台名，我逐個嚟啦。梁少、雞翼、米爺、床哥、JMT， 呢個多謝唔止佢哋4個，其實仲有你哋，我知好多個你哋都係 J 台嘅 fans， 咁好多謝你哋入場啦，支持我啦。咁啊，我知冇你哋係一定打唔爆呢個場嘅，所以多謝埋你哋。四大，好，繼續多謝 Billy John， 多謝泰森 Yuki， 湯靈山，耶，就係咁多啦，好多謝埋都係。多謝 Lucy， 即係我女朋友。仲有咩啊？係啊，你哋太質，我聽唔到。係喎，多謝大頭髮，啱嘅。好啦，好 ，OK， 多謝我自己。我又鋪排㗎嘛，哇！終於可以夠膽咁樣捱，我話你知呢兩三個月咧，首先第一樣好驚病啦，又好驚自己失聲啦，咁所以成日都唔夠膽大嗌或者講太多嘢。雖然我都講好多，但係今日真係放膽唔嚟啦已經。咁點解我呢段時間身體咁健康咧？因為我食咗維。又真係冇嘅呢個廣告，但係我真係真心咧。
代言人係代言人，要多謝釘姐推介啦，為對見靈呢個知音從好遠啦，咪真係喎，真係喎，因為如果你睇開 live 我成日都突然間氣促噶嘛，即係喺度開 live 唱唱下，我呢兩會真係冇事，仲有食咗好多維他命 C 同埋呢個 ginger shot 啊，都建議大家去使用下，因為真係冇事喎，所以多謝我副身體，多謝釘姐。釘姐係冇佢，我就唔使唱新呢個龍馬精神，點又唔似嘅真係，今日都多謝佢。好啦，最後要多謝兩個好緊要嘅單位，第一個就係我屋企人，我父母，冇佢哋冇我。之後就係每一位買飛入場嘅人，冇你哋我行唔到嚟呢度。呢首歌叫《不怕攰》，係送俾你哋。